大家好，我係你嘅占星師迷妹子 Venus。近排 Netflix 上面有一套戲叫做《Adolescence》混沌少年時，呢套戲咧就大獲好評啦。咁今次我就想用占星嘅角度咧去探討一下啦。咁呢套戲其實係用英國做背景啦，咁就係講述個主角叫做 Jamie Miller 去殺咗人啦。咁佢用呢件事作為一個出發點去鋪陳呢個劇集。第三集佢同嗰個嘅心理學家去溝通嘅時候咧，佢提到話波唔叻，咁佢爹哋會擰轉面唔望佢。其實有少少睇到其實佢爹哋嘅行為咧，對佢其實整體嚟講，可能個影響都幾大嘅。咁喺星盤裏邊咧，太陽咧就係我哋發光嘅位啦，咁亦都可以象徵我哋嘅父親啦，我哋嘅人生目標啦咁樣。當我哋嘅太陽可能喺星盤裏邊嘅大家睇唔到嘅位置啦，甚至乎我哋叫做有空相啦，我哋就會喺自己嘅視角去睇啦，我哋會覺得我唔知道我人生目標係啲咩啦，覺得自己不被尊重啦，不被重視啦，會有呢啲情況出現嘅。咁再者啦，其實如果你有留意咧，其實佢讀書係叻嘅，咁其實佢一路都做緊好多嘢去俾佢爸爸去prove緊佢係一個應該值得受到重視嘅人啦。甚至乎咧，佢同個心理學家講，呢個都值得深思嘅。到底我哋係咪真係要做每一樣嘢係做出嚟俾人睇咧？我哋嘅人生目標係咪下下都要真係受到呢啲嘢去牽絆？咁呢個其實就係你要覺醒嘅嘢，係亦都可以係話係一個你嘅選擇。喺我同大家去睇盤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候都會探討細個嘅原生家庭啦，一路睇到你大個，去揾翻你個目標。如果你都好想擺脫一啲一直以嚟牽絆咗你好耐嘅一啲關口啦，想有突破嘅話咧，歡迎嚟揾我諮詢啦。以上呢啲都係我對呢個劇集嘅觀感啦。咁唔知你對呢套劇有咩感覺咧？咁歡迎留言話俾我聽啦。